因為知道上年啦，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煩惱啦，同埋係挑戰啦。咁我哋特登重新去再編呢首作品，叫做《光》，都係我自己曲詞編夾場做晒嘅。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或者喺呢個人生路上遇到困難都唔需要擔憂。送俾大家呢首《光》。信用心便叫歡笑，人生靠這兩字變得容易，計較耶穌小不了，成敗得失一切都不重要，傷痛中找不再眷戀往日那歡笑，有眼淚，亦有酸甜，嘗盡了多少。黑暗中找光線，願無絕處拼命掙扎，求時間沉澱，抹走苦澀。沿路受創傷，跌碰中少不免，時光匆匆，旅途許多波折，忘掉昨天，開展每刻新的挑戰，信努力可撐起半邊天，心記掛守着諾言，期待某天有日終可加冕，人生經得起這風霜與考驗，信成功總會遇見。傷痛中找靠倚，不再眷戀往日那歡笑，有眼淚，亦有酸甜，嘗盡了多少。黑暗中找光線，斷崖絕處拼命掙扎，給時間沉澱，抹走苦澀。沿路受創傷，跌碰中少不免，時光匆匆，旅途許多波折，忘掉昨天，開展每刻新的挑戰，信努力可撐起半邊天，心記掛手着諾言，期待某天有日終可加冕，人生經得起這風霜與考驗，信成功總會遇見。信我有這一天。送俾大家，我係香港嘅唱作歌手薛何展睿，送俾大家呢首《光》。接住落嚟，我會同學生咧一齊咧聽完流行歌之後咧，我哋不如轉 channel 去古典嘅
樂曲啦，好冇？我哋接住咧會為大家送上兩首咧好耳熟能詳嘅古典 classical 嘅 music。第一首咧就係 Canon， 第二首就係 Salut d'Amour。希望大家會俾熱烈嘅掌聲。台上邊少少嘅小演員唔係演員喎，佢哋唔係今日嚟咗嘅，係少少嘅演奏家。
好，唔該晒喺台上邊嘅一班青少年同埋小朋友，俾多一次熱烈嘅掌聲，好唔好？接嚟我哋會邀請一班比佢哋年紀更加輕嘅小朋友出嚟。嗱，我哋咧嘅目標或者我哋嘅要求唔好咁高啊！唔好諗住佢哋細個咧幼稚園就拉到識得飛，但係希望佢哋會係好穩陣咁樣演出俾大家㗎，好嘛？我哋邀請佢出嚟先。接住落嚟咧，下一首咧係一首串燒歌嚟嘅，有3首歌，我哋不如叫名你就走出嚟啦，同大家 say 個 hi 好冇？好，我哋會為大家表演咧3首串燒歌。第一位小朋友就黃奕森，第2位譚海洋，第3位黃詠儀，第4位李月瑤，之後有2位師兄同埋師姐，係啦，楊卓林同埋張俊石為大家一齊咧演繹一首好得意嘅串燒歌，不過俾啲時間佢哋準備先。
完一班咁得意嘅小朋友同埋大哥哥大姐姐幫手之後咧，咁請佢哋去後台休息啦，因為我哋咧而家嘅時間咧，即將就會係一啲獨奏嘅環節啦，會為大家帶嚟一啲好興奮嘅樂曲啦。咁而第一位為我哋上場嘅小朋友咧，咁不如邀請佢上嚟啦，佢就係叫做朱俊賢，佢會為大家演奏一首好勁、好快到我都可能會聽得切嘅一首鋼琴獨奏啦。我哋俾掌聲佢啦，好唔好啊？係咪好快啊？1分鐘頭完，手都真係咁快嘅。好，唔該晒。好，接住咧，我哋咧嚟首咁興奮嘅歌曲，就唔好將呢個咁熱鬧嘅氣氛咧降溫啊！我哋而家邀請一位大哥哥啦，相對佢會為大家咧演奏一首歌叫做《Sonata in D》，係一首好輕快嘅巴洛克時期嘅史特拉蒂嘅一首鋼琴嘅獨奏樂曲。好，我哋俾啲時間去準備先。掌聲，請俾掌聲。
好輕快嘅一首歌曲㗎，連個咧數碼琴咧都幫咗佢嘅，因為咧變咗另外嘅琴嘅聲音啊，但係都係好好聽。好啦，咁不如呢位同學唔好咁快走住，唔好咁快走住，你要邀請下一位表演嘅同學喎。嗰位同學咧，好似同你有啲關係嘅喎，不如拖佢出嚟啦。邀請下位表演出嚟，喂，你哋識咗啊？你兩個嚇，哥哥唔該拖住妹妹出嚟。OK，俾啲掌聲佢。我覺得你又唔使咁心急嘅，我哋做翻啲禮貌嘅，人哋俾咁大掌聲你，咁梗係要鞠躬啦。好啦，今日咧，你會為大家演奏一首咩歌啊？大聲啲。Stomping Dance 係一首又係好輕快同埋好大聲、好興奮嘅歌曲㗎，記住拉大聲啲俾大家聽啦喎。好，我哋俾一次掌聲佢。Last ha, baby, last ha. Cherry, last. 好快就完成啦，唔該晒呢位小妹妹，好淡定嘅小妹妹。好，接住落嚟咧，下一位啦，我哋又邀請一個好細嘅小弟弟小朋友過嚟去為我哋演奏一首歌。就叫做驚樂交響曲，咁但係佢會用盡佢嘅全力咧，令到有少少驚訝嘅感覺，因為咧，畢竟佢嘅小提琴比較細少少㗎，我哋俾啲掌聲佢。所以咧，有時咧現場表演咧都會係有好多變數啊，同埋有好多學習嘅成分嘅。點解咧？我不如再去俾係喺呢個車站裏邊好多好煩囂嘅黑人啦，我哋而家喺度做緊啲咩咧？因為我哋咧今日咧嚟到咧就係為大家咧用弦樂啦同埋鋼琴咧演奏一啲古典時期嘅歌曲啦，或者巴洛克時期嘅歌曲㗎。亦希望如果你哋有興趣，可以咧停留幾分鐘喺度去欣賞。啱啱個小朋友咧都做咗一個好特別嘅示範，就係咧佢同我平時練習嘅旋律啦、拉條旋律完全唔同嘅，所以我就同佢咧做咗一啲即興嘅遊戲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去到下一個為我哋演奏嘅小朋友，亦都係小朋友嚟㗎。佢叫做黃詠賢，我哋俾啲掌聲佢咧，佢會為我哋演奏一首都係耳熟能詳嘅一首好出名巴哈嘅樂曲。
所以現場演奏就係有咁多變數，亦都係考驗咧一啲小小嘅演奏家，佢哋點樣係臨場不亂。OK， 俾多次掌聲呢個小朋友啊！你睇佢都淨係好淡定嘅，所以一個好好嘅學習嘅表現講緊嚟㗎。好啦，跟住咧聽完一班小朋友咧為大家演奏一啲樂器之後咧，我哋揾翻啲咧大嘅朋友嚟為我哋咧演奏一啲好有風格嘅樂曲啦。我哋有請張俊碩會為我哋咧嚟演奏一首歌裏邊有幾種風格，有幾悲哀嘅喎。嗱，希望大家嘅心態唔好咁悲哀，但係喺小提琴裏邊咧，要帶出一種幽怨感咧。我哋睇下佢做唔做到啦。我哋俾熱烈嘅掌聲佢。
一首咁有幽怨感嘅歌曲之後，再嚟一首比較暗黑少少嘅弦樂小提琴獨奏。我哋邀請下一位黃敦賢，你係咪想走？你唔想走啫，你係咪想拉呢首歌啫？係咪？唔係，哦，鞠躬啊！哇，非常之好嘅。喂，唔好走，鞠躬。佢話：柯 Sir 係咪要鞠躬啊？係要鞠躬。我哋鞠完躬先，多謝大家嘅掌聲。拜拜，到下位同學啦。佢會為我哋演奏一首 Sonata in F 葛利格嘅一首好特別嘅歌曲，而呢首歌曲同啱先嗰首樂曲都一樣，除咗有兩種風格之外咧，成首歌嘅感覺一開始同中間又唔同喎，大家可以細心欣賞。你想睇一陣？
晒呢位同學，我就要每一次都要鞠躬啦。咁啊，去到差唔多我哋今日嘅演出嘅尾聲，咁我哋再邀請多一位同學嚟咧為我哋演奏。因為我啱先聽完兩首比較悲哀嘅歌曲咧，我哋梗係要以一個好開心嘅感覺去作為一個完成嘅一個演奏啦。咁我哋邀請呢位同學咧叫做令正宗，佢會為我哋演奏咧巴哈嘅 Concerto BWV 1042 First Movement。
一首比較有難度嘅歌曲㗎，咁呢個同學都係第一次喺公開嘅地方去演奏呢首歌。咁啊，去到最後一首歌曲啦，我哋邀請唔該晒呢位同學先，再邀請最後兩位同學為我哋嚟一個好熱鬧嘅馬祖卡，一首好熱鬧嘅舞曲作為一個完結，我哋邀請佢啦。好，嚟到我哋今日最後一首歌曲《馬祖卡》第二樂章，希望大家會鍾意，為大家今晚都帶嚟一個好活躍、好興奮嘅晚上。
好，唔該晒兩位同學啊！喺呢個演奏成日都講話現場演奏真係有好多唔同嘅驚嚇，睇下佢哋點樣可以喺臨場裏邊啱啱可能吹下，突然間就吹走咗葉子，突然間我彈下，個小朋友唔同咗嘅拉嘅嘢，咁啊即刻即興啦！所以呢啲都係喺呢個現場舞台裏邊咧可以訓練出嚟嘅。咁啊，去到今日，去到而家呢個時間咧，我哋今日嘅演奏就完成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今日嘅演唱啦，古典嘅音樂啦，好冇？咁希望嚟緊我哋會再有機會嚟到港鐵音樂藝術舞台表演。多謝各位，拜拜。